咩叫藝術咧？我成日同人講，度唔到佢幾長，磅唔到幾重，嗰啲叫藝術。藝術冇得衡量嘅。我的家中，我的家是父，當當所聽。要我選擇，我一定選擇係舞台上邊做我自己中意嘅戲曲。咁你中意點表演就點表演啊，自由度好高㗎嘛。觀眾承認唔承認你咧，你幾乎馬上感覺到。佢接受唔接受你即刻知嘅。其實咧，得失就寸心知。好多時你喺台上全晚都冇失誤，嗰晚自己已經好開心。咁你有啲台下反應好啊，你亦都知㗎。同對手做得好開心嘅，好入戲嘅，大家都勢均力敵嘅，咁你又好開心嘅。你明唔明啊？你完全明㗎。如果唔明嗰個就唔係演員。以我自己係個失學兒童，嗰陣時係其實為咗生活要你做，你係要做㗎啦。如果話有咩感受，我只係講一句俾你哋聽。盲公咧就唔怕老虎嘅，唔識驚嘅，明唔明啊？咁嗰時候咧，的確係勇往直前，一股蠻勁咁解嘅啫。即係我因為為生活，我想好啲生活嚇，梗係想話做得好啦，係咪啊？我常熟思，我都唔信佢。嗰時我哋成日講實驗嘅，係我成日想做嘅。咁但係自身唔係取代喎，我反對取代。新嘅出咗嚟，佢企得住嘅一路企落去咯。如果舊嘅企唔住，就自然淘汰㗎啦。要唔要係觀眾話俾你聽嘅，唔係你自己講，係嘛？舊嘅司徒制，我可以話俾大家聽，我係最尾嗰個。我拜師之後24年，我師傅就走啦。嗰24年裏邊係得益不淺，好多嘢我後尾至發覺，唔係當時感受嘅。咁其他我都好多好老師，真嘅。後來咧，我教人潛心修練。點叫潛心啫？你潛到個底，你睇到人哋啲好嘢咯。望啊轉，聽啊咁就快如雲嚟得雙掌。我自己覺得有人知可以算係成名啦，但係成功我唔敢講，我只係話我係盡力做咗，我真係盡力做，就係咁咯。我成日覺得咧，一個演員死喺台上嘅光會係咁簡單。